A legend is sung of when England was young, and knights were brave and bold. 各位弟兄姊妹平安，今日到1分鐘牧養嘅時間。哪吒呢套嘅電影可以講話熱賣。其實哪吒係咪真係喺歷史上都出現過呢？或者係小説裏邊虛構嘅人物呢？哪吒曾經喺《西遊記》同埋《封神演義》嘅文學作品裏邊出現過。咁咧好多中國人咧就將呢個小説嘅人物咧係神化咗。呢啲係中國人嘅思維嘅特色嚟嘅。英國咪是否都有啲神話嘅故事將虛構嘅人物咧神化佢咧？我哋可能未聽過亞瑟王呢個嘅傳說，但係我哋都聽過一個叫圓桌武士同埋咧呢個石中神劍嘅故事。我哋知道啦，英文裏邊咧叫 Knight of the Round Table 圓桌武士。首先咧其實出現咗喺諾曼嘅詩人魏斯1155年嗰陣時候所寫成嘅《大不列顛列傳》中。咁圓桌武士咧係佢嘅版權咧其實有好多種嘅說法嘅，所以有啲人認為圓桌武士有12個人，有人認為咧係150個人，甚至更多。咁佢哋以前嘅咧，佢哋要主持呢啲嘅會議嘅時候咧，係一張長台嘅，一張長台咧，咁主人咧就坐喺嗰個長台嘅中間，前邊嗰度嘅，咁表達咗一個嘅所謂主次嘅分明。但係圓桌武士咧開始咧就係話咧，佢喺個圓台裏邊坐嘅，就表示咗參加嘅人咧係平等嘅權利。咁咧其實咧呢啲，所以佢哋就稱為叫圓桌武士。圓桌武士佢哋自己都有啲守則去講嘅，佢話永遠都唔去暴露，即係好嬲啦，咁樣啦，同埋謀殺，永遠唔背叛嘅，亦唔好殘忍。咁咧同埋咧要有啲人求寬恕嘅時候，你要寬恕佢，同埋咧佢要俾女士咧有啲嘅援助。咁同埋咧唔可以脅迫啲女士嘅，永遠都唔可以要因為愛或者言辭嘅方便咧去捲入一啲爭吵嘅鬥爭。今日嘅聯合國同埋國際嘅會議裏邊都秉承咗呢種嘅概念，以圓桌嚟召開會議。呢個嘅約瑟王其實係大不列顛傳說中嘅國王。咁咧，我哋唔確定又咪真係喺歷史裏邊有咁嘅人物出現過。喺呢個Caltex 嘅海爾德嘅英雄譜裏邊咧，咁佢哋咧就好受歡迎呢個嘅故事咧，就係圓桌武士同埋叫做騎士嘅首領咧，叫亞瑟王。咁亞瑟王嘅出現咧，就係有個傳說就係叫石中神劍，喺石頭裏邊嚟搬出咗。掹出咗呢把劍咧，就好似咧佢係被揀選嘅一個咁樣。其實咧，石中神劍呢個小說咧，其實唔係好早開始有嘅，喺1838年嗰時去發表嘅。咁最初咧，石中神劍咁咧呢度我哋見到咧呢個石中神劍咧嘅一個嘅卡通。咁咧就係和迪斯尼咧佢哋將呢個故事咧拍咗成為卡通嘅。咁咧好多人都想掹把劍出嚟想做王咧，但係咧只係亞瑟咧，佢喺嗰度咧好輕易就喺石裏邊咧掹翻呢個劍出嚟嘅。咁咧就大家公認佢咧成為一個皇帝。咁其實 BBC 嘅電台咧曾經都係做過呢個廣播劇，同埋咧石中神劍Sword of the Stone， 其實咧係亞瑟王咧就好輕易喺石裏邊咧去掹出咗呢把嘅寶劍嘅。咁咧呢啲佢哋都呢啲嘅故事咧，其實已經進入咗英國嘅文化裏邊。例如好似圓桌武士嘅原則，喺一張圓台裏邊咧，大家彼此平等咁樣去開會嘅。咁咧但係佢哋從來都唔會將呢啲嘅故事咧，神話故事虛構出嚟咧，係當做係真嘅，好似偶像咁樣膜拜。其實英國人裏邊咧，好多時都係佢哋只係相信耶穌基督係救主，三位一體嘅真神。所以喺約翰福音27章3節嗰度講，認識你嘅獨一真神，
要敬拜三位一體嘅真神。我哋咧知道啦，我哋咧知道呢位就係主耶穌基督，佢就係賜俾我哋永生嘅。我哋知道虛構人物咧係帶俾我哋有模仿一啲好行為嘅一啲嘅特質，但係永遠都唔可以俾永生俾我哋，只係我哋要信靠主耶穌，我哋先得救，佢因為佢帶來永生。願神祝福大家，阿門。